係啦，咁嗰個時我對愛情係唔明嘅。咁我哋主要嘅嚟自關於愛情嘅知識嘅渠道咧，嚟自一本好出名嘅雜誌，叫 Yes， 係啦 Yes 雜誌，係大家有啲年份啦。但係同時我哋都要參考姊妹嘅，係啦，姊妹有冇人唔知係咩嚟㗎？係啊，咁我集中喺生理嗰方面㗎，我哋遲啲就探討。咁另外就係嚟自電台節目，好陌生係咪電台節目？而家互聯網嗰時係電台節目，有個節目叫《三個寂寞的心》嘅，如果聽過嘅拍手嚟聽下。你未出世，你笑咩啫？扮識。好啦，咁嗰時咧好興㗎嘛，即係阿 John 咧就打電話上我個電台度，就會同我主持人講。其實我好中意我個班個 Mary 嘅，我好中意佢嘅，你同佢講啦，係咯，阿 Mary， 其實我好中意你嘅，你人又善良，你又靚，我真係好中意啊，其實我好想同你喺埋一齊。如果你對我有感覺嘅話咧，我聽日下晝1點，喺尖沙咀五支旗嗰度等你啊。如果你嚟嘅話咧，我會同你一生一世嘅，我會等你2個鐘。係咁嘅內容，即係我哋對愛情嘅理解就係咁啦，就係好勁、好犀利，但係唔知點好。